尖尖咪溝仔氹咪東鋪病啲，中意泰國係可以嚟泰國旅遊，唔中意嘅話請你離開，尊重你自己，唔好傷害泰國嘅任何一位人民。咁究竟佢係講咗啲乜嘢令到泰國人同埋泰國嘅主流媒體咁嬲，不停咁樣轉載佢嘅言論呢？ I'm sorry, but your money, but my money, okay? Build your country. 我認為大家咧，如果去到其他嘅國家嘅話咧，其實都應該有應有嘅尊重，不管你係出於咩原因而到達嗰個嘅國家，不管係對文化上嘅尊重，甚至係要聽從店鋪入邊嘅指引同埋禮儀，我覺得咧應有嘅配合咧，其實要求你做，亦都唔係過分。但係如果你係作為一個旅客嚟到呢度旅遊，仲要係唔聽、唔尊重，同埋仲有言語上侮辱整個國家，呢個係唔能夠接受。所以不管係泰國嘅人民，或者係好似我咁樣一啲中意泰國嘅外國人，都會企出嚟，希望你自己糾正你嘅言論。雖然咧，我留意到佢喺佢嘅社交媒體度咧已經發布咗最新嘅動態，係去同大家講對唔住嘅啦。咁但係咧，就希望你呢次真係好好反省。同埋嘅就係咧，其實我哋泰國人咧係好團結，我哋係唔會容許任何嘅外國人任意傷害我哋、踐踏我哋，同埋對我哋作出侮辱。